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，喺肇慶啦或者大灣區，如果換車胎嘅一個體驗係點樣嘅。咁我最近咧就喺抖音上面咧買咗4條胎嘅。咁佢其實咧就係經一個叫做途虎養車嘅間公司就去賣嘅。咁你買咗呢4條胎咧，佢就會直接送去你揀嘅途虎嘅分店上面㗎啦。咁佢聲稱咧就話星期六、星期日咧就超多人嘅。咁但係星期1至5咧，你就唔需要預約㗎啦，你就直接去嗰間分店嗰度排隊就換胎咁樣咯。因為星期1至5咧佢就冇乜人嘅啫。今日咧就平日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冇預約，就直接去個分店嗰度就睇下多唔多人啦。因為琴日禮拜日咧我去咗真係好多人嘅，咁但係我冇預約啊嘛。咁所以今日再試下啦。今次買嘅呢4條胎咧就係Dunlop嘅。就4條總共扣埋啲優惠咧就2000蚊，即係圍翻500蚊一條啦。咁最近咧抖音就做緊呢個中秋優惠嘅，就2000蚊減200蚊咁樣嘅。咁所以原價咧我呢條4條胎咧其實係2200蚊，啱啱減咗200蚊就變翻2000蚊。咁而家咧就係上晝嘅9點鐘左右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去個分店嗰度排隊。好啦，我哋就嚟到桂城呢邊嘅途虎分店，前邊紅紅地色呢度就係啦。咁我哋轉入去睇下多唔多車先，今日就係呢邊呢間啦。好似冇琴日咁多車喎。啱啱我就嚟咗呢間途虎養車，擺低咗架車俾師傅喺呢一個位置度洗入去。咁今日星期1就真係唔使預約，同埋真係冇乜人。咁我第一個做呢一個換胎，而家9點3個字度啦。咁一嚟到咧，佢就要我掃個碼先嘅。咁掃到呢個碼咧，就會出佢嗰個途虎嗰個 APP 嘅。咁然之後，你喺 A.P.P. 裏邊咧就要撳取號，即係佢都要經一個類似排隊嘅程序啦。但係因為你冇其他人啊嘛，咁佢即刻上車揸你架車入去個工位嗰度去換胎啦。咁而家師傅就整緊。咁咧講多樣嘢俾大家聽先。頭先師傅咧就嗌我埋去攞個訂單編號嘅，咁我就以為係個抖音嗰個訂單編號啦，但係原來唔係，佢話要途虎嘅訂單編號。咁你哋咧就要喺個訂單嗰度入邊咧就聯繫翻個商家呢度，聯繫咗個商家之後咧，你就問佢攞個途虎嘅訂單編號，應該係 TH 字頭嘅。咁再將個訂單編號咧俾翻阿師傅，咁佢就會揾到你嗰個訂單，咁佢就先至可以開始幫你換胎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去食啲嘢先，因為早餐都未食。行過隔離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嗰個三元茶樓嗰度嚟㗎啦，即係麗港新天地嗰度。咁頭先師傅咧都有問我做唔做呢一個4輪定位。咁我就話：咦，唔係喎，4輪定位送嘅喎。佢話送咩？邊個話送啊？你問下客服咁啊。跟住我話係啊，佢送又話送動平衡啊，咩氣嘴啊嗰啲嘢嘅。抖音上高即係嗰個主播係亦都寫到明係送嘅。咁嗰個動平衡係送嘅，氣嘴都係送嘅。但係動平衡同呢個4輪定位咧係兩樣嘢嚟嘅。咁啊，4輪定位要另外收費嘅。咁我就問佢4輪定位係幾多錢？佢話149。咁啊149就唔係斷車胎計㗎啦，係成架車149。咁我話149話 OK 啦。咁我話但係做埋呢一個4輪定位幾耐到？佢話幾分鐘至10幾分鐘啦。咁啊，總之換埋車胎，做埋4輪定位，大概2個零鐘啦。咁佢話好啦，咁你做埋啦。咁佢陣間2個零鐘佢會再 call 我，先至嚟攞車咯。咁啊嚟到呢邊就係麗港新天地啦。我揾個地方坐低食啲嘢先。邵小河食甜品嘅。咁隔離就有個7號倉庫賣衫嘅。
再隔離就係三元茶樓啦，樓上呢度三元茶。以前再隔離呢度係一間西餐廳嘅，不過執咗啦，就換咗呢間燒烤。喺呢度有個戲院嘅今日影城。再隔離就有間華萊士食炸雞。再隔離就大森林嘅藥房。行下行下又行翻嚟後邊街，呢條叫平湖路啊。呢邊都好多嘢食嘅，有煲仔飯啦、羊肉粉啦，有啲茶飲店啦、糖水啦、羊肉串啦。以前呢條街食過嘢㗎啦，螺絲粉啦，兩間添。因為羊肉粉度睇下有咩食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啱啱喺後邊嗰間羊肉粉食完，都幾好食，10幾蚊一碗，好抵食，冷氣又足。而家翻去攞車，好啦，終於行到翻嚟啦，準備攞車，睇下個車搞成點先。陳師傅，差不多了吧？定位還沒做，你看你要不要做了？定位還沒做。對，做了有什麼好處啊？做了就會對你那個胃很好，人家不會吃開，不會跑偏。那做吧，做吧。看你手機上有個報價單，同意一下。好啦，而家揸翻過嚟做呢個4輪平衡啊，係咪4輪定位啊？好啦，我架車就喺後面搞緊個4輪定位。咁今日換胎嘅呢一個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